大家好，我係 Erica。今晚咧開 live 就係要講閨蜜嘅開箱啦，同埋我哋嘅代購新產品，同埋有啲舊啲嘅產品，但係可能好多新嘅觀眾咧都未見過嘅，咁我都會逐一介紹啦。咁上個禮拜咧，我哋介紹咗一對係閨蜜網冇得賣嘅襪啦，唔係嘅 legging 啦，唔係嘅打底褲啦，就係呢個黃金 cashmere 啦。咁好多人咧就因為呢一條極暖嘅 cashmere 褲就入咗我哋嘅 group 啦，咁就我哋就做咗一個即係都係代購啦，不過喺個 WhatsApp group 裏邊代購就唔係喺呢個網嗰度。咁咧就即係我都估唔到咧，竟然係 order 咗100幾十條，咁令到咧我要直頭咧同日本廠嗰邊咧就講哇死啦！因為其實佢已經賣斷晒，佢工廠已經閂咗噶啦，呢啲咁嘅冬天產品，咁就叫佢講可唔可以做俾我啊？咁佢話做幾多？佢話我話100幾條，佢話100幾條，點解會咁㗎？跟住我要預備好多呢啲料喎，咁跟住咧最終咧都達成到大家嘅願望啦。咁不過呢條褲咧我就唔再詳細講啦，因為咧已經係冇得再賣啊。其實我訂多咗少少嘅，如果真係有剩咧，我遲啲會放上閨蜜網嘅啦。OK， 咁咧，但係我點解揾咗呢條褲嚟做引子咧？就係呢一條打底褲咧，就因為佢咧特登做到有啲短嘅。即係譬如我呢個 M size 咁樣啦，就唔去到腳眼嘅喎。咁我就覺得個好處咧，就係如果我冬天即係雖然係凍啦，但係都貪靚噶嘛，可能着半截裙啦。咁呢啲打底褲咧，如果太長嘅話咧，你着半截裙咧突咗隻腳出嚟咧，就唔靚啦，係咪？咁呢條咧，即係如果你咁樣，跟住你用對襪包住咧，點都唔靚㗎。咁咧佢就做得夠短。係啦，就短過條裙嘅，咁你就變咗咧下邊咧要着翻一對長啲嘅襪喎，咁先可以即係因為佢始終會縮上嚟噶嘛，佢喺呢一個長度係咪會縮上嚟噶嘛？咁所以咧我就前排咧喺度揾啲長啲嘅襪啦，但係唔係要長啲，直頭咧係要差唔多及膝咁長咧，咁我先覺得 secure 啦。咁變咗咧我就買咗好多對及膝襪啦，因為呢一條嘅 cashmere 嘅 inner。咁咧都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我而家着緊一對，再買多咗2對，係啦。呢對其實都過癮嘅，佢後邊有條黑色線咧，即係着起嚟咧都過癮嘅。咁呢對咧就厚少少，冇乜款，但係幾暖同埋幾軟熟，幾舒服嘅。咁2對我都 OK， 我覺得 OK， 但係 nothing special。咁但係咧，我而家着緊呢一對咧，就真係 something special 啦！咁我特登咧襯咗成個 outfit 咧去襯呢對襪嘅。咁嗱，我頭先嗰2對咧就係普通及膝，然後就好緊嘅。咁但係咧呢對咧佢係 Tabio 同埋一個品牌叫 Emery 嘅 crossover 嚟嘅。我好遲先發現佢，因為我冇諗過我會着及膝襪噶嘛，即係冬天。但係我發覺哇，其實都好保暖，好舒服。咁佢咧特別嘅地方咧，不如等我移個 cam 過嚟先。咁你可以睇清楚啲。嗱，佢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鬆鬆地嘅，所以咧佢有嗰啲 Y2K feel、大象襪 feel， 但係佢絕對唔大象嘅，佢係令到你對腳咧睇起嚟係好瘦、好纖瘦嘅。咁呢度鬆鬆地啦，咁呢個係一個着法啦。第二個着法咧，就係你可以及膝，就真係咧將佢變緊啦，係啦，咁就真係變成一對及膝襪。咁及膝襪有咩好處咧？你可以着長 boot 嘅時候着，咁照突翻個襪頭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咧就變咗 two way 喎，有2個着法喎。咁我覺得好正咯，同埋咧佢都唔平㗎，即係我哋代購都要180蚊啦，因為佢嘅質地係真係好好。咁如果你其實呢度鬆鬆地咧，你呢一個大髀位咧睇落咧就會更加瘦咯。咁咧，其實佢本身咧係有灰色，但係已經賣晒。我都知道大家係好中意灰色，所以我已經將全國嘅 Tabio 嘅灰色咧係已經掃晒啦。但係好可惜咧，就得28對。咁呢一對係留俾我自己嘅，係啦。我灰色、白色都有，係啦。咁呢對唔好意思啦，我都本身就都冇諗住賣得咁快，你哋實在太瘋癲啦，因為係啦。咁但係我覺得白色咧。呢個米白啦，都幾白淨嘅，冇乜黃氣嘅。
咁我覺得呢對都唔錯喎，其實因為咧，如果你襯白波鞋咧都好靚啦。咁我而家咧就係襯咗一對有窿嘅少少高踭鞋啦，呢對好舒服嘅，都係 Le Talon 啦。咁變咗咧，即係嗰啲窿咧就可以透翻對襪出嚟啦，係咪？OK 啦，咁當然絕對咧，呢啲及膝襪咧係好適合一啲 preppy look 啦，所以咧就可以襯任何嘅 loafer。咁我呢對 loafer 係 loafers，OK，loafers，唔好成日講啲港式英文，慣咗。咁係啦，呢對 loafers 就係我特登買，即係我平時係23或者23.5 cm 啦 ，depending on 個款。咁我呢對特登買23.5，就係預咗着襪嘅，可以着紅色襪，亦都可以着呢對。係啦，咁我覺得都好靚喎。咁我亦都洗過對襪嘅，擺落機洗嘅，擺落網袋，擺落機啦。咁然後晾乾嘅，好似係咁個質地同新買一樣，冇問題。日本製造係啦。咁白色咧都我而家買咗17對，但係我問過鋪頭咧，如果我想再買多30-40對都有嘅，係啦。所以咧白色你哋可以盡情買。如果你見到閨蜜網 sold out 咧，你可能過幾個鐘啊，過1日半日咧 refresh 下。咁我如果訂到貨咧，我就會喺嗰度加貨，你哋就會見到再 available 噶啦。係咪好靚咧？大家點睇啊？呢對襪，但係我都明啦，可能即係講真，我而家唔知啊幾廿歲人咧就唔會咁樣出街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有一件外套啊或者點咧，套一套佢，如果呢個着喺裏邊，我又覺得唔錯喎。咁咧就帶到咧，我就睇到一件黑色 cashmere 嘅外套。coat 嚟嘅，好長㗎。咁我就諗咗好耐要唔要。咁佢係100% cashmere，仲要係 Italian cashmere，有嘜頭嘅，有個牌話講到明呢個 fabric 咧係意大利邊間廠嘅 cashmere。咁佢就25萬 yen，25萬 yen 即係12,500蚊港幣啦。咁我要俾稅，其實我貴啲啦，我係275000 yen 嘅。咁咧。咁你話係咪好貴？唔係好貴，因為佢係一件好長、好長、好長嘅褸，長到落腳眼嘅，好厚嘅 cashmere 嚟嘅。咁但係唯一一個缺點就係我睇咗佢好耐，但係佢成個冬天都冇減價，去到而家2月都冇減價。咁個店員都好坦白同我講話，呢件褸係唔會減價嘅。唉，咁我已經喂大佬，我已經等到冬天都完埋啦，你都冇減過價，我唔會買樣。即係冬天褸，成個冬天過埋都唔減價，咁戇居啊嘛！咁然後咧，佢最大嘅隱憂當然係我最罩忌嘅 Made in China 啦。唔係 Made in China，如果減價我都有個藉口俾自己買。佢 Made in China 再冇減價咧，就真係激死我啦！唉，咁我就又去試啦咁。去試咗好耐啦，開俾大家睇啦。咁咧最終梗係買咗，但係我要話俾大家知點解我會買咗呢件褸。即使佢冇減價，即使佢 Made in China， 即係我成個 thought process 係點樣，即係等大家咧有個參考。咁我咧都喺閨蜜個 WhatsApp group 咧同大家傾咗好耐，即係大家都研究咗。咁我喺買嘅時候咧，亦都同 ChatGPT 咧係傾咗好耐，究竟呢件褸係值唔值咧？咁啦。就係一件個款比較特別嘅長褸，即係好多 coats 咧，其實好悶嘅個款。咁佢跌膊啦，佢個領就唔係嗰啲啊或者咁。同埋咧，如果我完全唔喐佢咧，佢係會自己 V 字閂埋㗎，冇綁帶。我條擺而家揈喺度㗎，即係有陣時我未必中意咁樣綁佢，我中意佢即係有鬆弛感啦，鬆鬆地啦。咁咧佢就真係堅長嘅，即係我163 cm 啦，都長到去底㗎啦。咁我亦都覺得長到咁咧係有好處，因為咧我咧有一件係啡色嘅。咁就都好好着，但係唔係好暖嘅呢件。呢件係烏嚟嘅啫，但係唔刮肉嘅烏啦。咁咧，我另外咧仲有一件咧係，唔係呢件 ，sorry 攞錯。我仲有一件咧係 navy 色嘅。咁呢個都買咗10年8年噶啦。但係 navy 同黑色咧真係唔一樣，有啲嘢咧
係一定要襯黑色嘅。譬如我而家咁樣呢個 look 喺裏邊係咪？學生 Y2K look， 我唔可以襯件 navy 嘅褸嘅，真係唔啱嘅。咁呢件個款其實都唔錯，但係啦，佢個料其實麻麻地。佢係 made in England， 但係佢係65% wool， 25% cashmere， 所以佢係唔夠滑嘅。但係佢就有個即係真係有少少 England feel 嘅質感喺度咯，係啊，咁呢個個領都唔差㗎。但係呢一隻 navy 咧，尤其係個藍色比較出啊。如果佢再深色啲、再墨啲咧，我諗我會中意佢多少少，係啦。咁我都中意嘅。咁另外咧，我都仲有一件長褸，就係舊年買嘅 Alpaca 啦。咁呢件真係好暖好平 ，Tomorrowland 4000幾5000蚊唔使，成件 Alpaca 日本製造，諗都唔諗就買啦。咁呢件係好暖嘅，即係舊年公司旅行啊，成個冬天咧我都係着佢。咁但係佢就唔夠高貴咯。即係如果我要去一啲見人嘅 dinner 啊，一啲活動咧。呢件褸就真係麻麻地，我都係愛嚟襯嗰啲白波鞋嘅啫。其實主要咁你話佢可唔可以襯斯文高踭鞋都可以，但係佢都好大份咯。即係 Alpaca 咧個料咧就係佢個保暖度咧係靠 trap 住啲空氣，所以佢咧一定係比較臃腫嘅。咁呢個咧都有50% wool， 47% 嘅 Alpaca。咁都係一個好優質嘅外套啦，我都完全冇後悔過買佢。但係即係你咁樣比起嚟咧，我而家呢件黑色係 sophisticated 好多㗎，即係我可以去一啲好嘅 dinner， 我可以同長輩食飯去 Robuchon， 咁都係 OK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需要一件黑色啦。咁你話哇，你袁黎明，你唔係冇黑色外套啊嘛？咁我有，但係咧冇咁長嘅。咁呢件就係 Amaze 嘅配貨外套嚟嘅，就係因為佢，所以我就買到一個 Mini Lindy 啦，黑色同埋一個銀包嘅。嗰陣時喺 Frankfurt 機場。咁呢件咧係 Amaze 嘅 Cashmere 啦，100% 嘅應該，其實真係極暖嘅。你唔好睇佢好似薄切切咁樣。佢優質嘅 cashmere 咧係真係好暖嘅，同埋佢都有翻一定嘅厚度，但係佢真係好輕。即係如果佢呢一隻 cashmere 同我呢隻比較咧，一摸就知佢嗰隻係好啲。但係佢係幾多錢？我呢件幾多錢？我係萬零蚊夾，唔係咪啊？我係萬零蚊咁長嘅布，呢一個係一件中長褸，即係叫遮到 pat pat 啦咁都係可以見人嘅。但係真係凍起嚟嗰日咧，我就搞唔掂咯呢件褸，即係咁我對腳點啊咁當然有嗰條黃金 cashmere， 但係都搞唔掂。同埋長褸同埋中長褸個襯法唔一樣噶嘛，咁我就冇啦，係咁多，係中長同長褸得咁多啫。唔係有啲喺迷你倉嘅，不過哎呀而家都唔攞出嚟，即係話唔係咁中意啦。咁好啦，個 thought process 係咩咧？點樣決定要買呢件褸咧？首先我頭先講過，佢嗰個 cashmere 咧係有嘜頭嘅，呢個係好重要嘅。即係名牌嘅 cashmere 多數都會有呢個嘜頭嘅，係啊。咁當然你要問下 AI 啦，佢究竟係咩廠啦，佢掂唔掂啦？咁同埋呢件係 100% cashmere， 一啲污都冇。咁佢裏邊冇呢嘅，係啦，佢就咁 double face 嘅啫。咁個 thought process 就係其實 for 呢一塊布咧，如果喺日本車咧，呢件褸會俾咗2萬蚊起碼。咁如果佢係有牌子咧，就 PK 啦，3-4萬蚊係走唔甩。咁呢個我都有諗嘅。咁當然佢 Made in China 嗰牌我會剪咗佢啦，我搽咗佢啦，我會。咁人哋一睇，咦係呢個意大利 cashmere 夠啦，唔使知，即係除咗我嘅觀眾之外，唔使知呢件褸係 Made in China 噶嘛，係咪？咁跟住咧
就問 ChatGPT 都問咗好耐，其實佢咁我都同佢講我嘅心路歷程，我話係啊，佢又冇減價啦，又咁佢都話係，我都明白你有個心理障礙，就因為佢冇減價啦，呢樣講嘢，咁啊講咗好耐，因為我係下晝咧數出去試嘅，咁我啲朋友返緊工噶嘛，唔可以煩住佢哋噶嘛。咁好啦，跟住同 ChatGPT 傾咗好耐都，算啦，唔買住啦，諗諗先啦，都仲可以諗嘅。咁我影咗啲相，咁啊自己追下先啦。咁跟住又喺WhatsApp group 同大家傾啦，咁大家都覺得即係都有不同嘅意見啦，大部分都覺得係 OK 嘅呢個價錢咁。咁跟住最後一根稻草。係咪咧？我唔識用呢啲中文詞彙，有時用錯晒。係咪最後一根稻草就係我叫我 PA 打去問呢個 cashmere 嘅 density 究竟一個 meter 裏邊係幾多 gram？ 咁因為我唔知佢幾暖啊嘛，我喺鋪頭試室內嚟嘅，我唔可以着件褸出去，喂，我出去試下佢暖唔暖先，唔得噶嘛。咁我就唯有問 density 啦。咁我 PA 就打咗去總公司問。咁 cashmere 嚟講咧，100幾就係薄切切嘅，唔係好暖嘅，不過滑啦咁。200幾 gram 啊 per meter 就係都唔錯嘅咯，都幾暖幾厚咯。咁300幾咧就係哇暖喎，高質喎，厚重喎，即係厚但係重都係 cashmere 嗰種重啫。即係你都係幾多 gram 成米 meter square 成米 meter square 咁多，咁都係300幾 gram 都係好輕，但係就會比較聚啦。點知一問翻嚟，我 PA 竟然話係425 gram 啊，好似哇咁跟住哇即刻買，即刻上網買，唔好再去鋪頭啦，唔再去銀座啦，即刻上網撳，即係反正我都冇得退稅噶啦。咁佢上網佢送到過嚟唔好。咁佢如果我喺網上買咧，我仲有一個 advantage，就係我真係可以試上身，行去我屋企露台試下係咪真係咁暖。咁我就係啦，訂咗翻嚟，咁啊，梗係喺露台度 fashion show 咁樣啦。咁然後哇，真係好暖喎！咁當我諗起，我知道呢個係意大利有名嘅廠嘅 cashmere， 400幾 gram per meter square，唔理佢 made in China 定唔 made in China 啦，算啦，當睇唔到啦，夠啦，係咪？咁佢都跟個綁繩啦。咁其實我就中意佢喺呢度咧墮落嚟嘅，即係個感覺咧就有一個即係再慵懶啲、再鬆弛啲嘅感覺啦。咁我就喺側邊咧，其實打翻個結啦，等佢唔好即係跣落嚟啊咁樣啦。咁個袖咧都係比較長嘅，咁我就會接一接啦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凍起嚟咧，你亦都可以咁樣，係啦，即係咁。我唔知呢個係咩意思，係通常買到靚嘅衫咧，我同我老公咧就會喺屋企咧就跳怪舞啦，就跳好怪嘅舞啦，然後咧就再扮晒行 fashion show 咁樣啦。咁咧呢件衫都呢件褸啦，都係令到我好開心嘅，係可以跳舞嘅，係啦。OK，咁即係成個 thought process 就係咁啦，即係點解而家就嚟春天都到啦，我先講咧，就係因為我等咗成個冬天佢都冇減價，我咁，但同埋仲有一個因素未講，就係佢仲有貨嘅，即係如果我去到有樂町，佢話得翻一件，全部其他鋪頭都冇咧，咁我就唔理，買咗先㗎啦，一定。但係我睇過，咦，高倫店又有貨，新宿店又有貨，有樂町又有貨，網上就反而冇乜貨啦，剩翻我呢件啫。咁但我見到幾間鋪頭都有貨，而且唔係話 low stock 喎，係 in stock 喎。咁我就一啲都唔擔心佢會冇咗，所以我就可以咧同大家傾啦，同 ChatGPT 傾啦，即係買唔買呢件褸啦。咁成個過程咧，即係經過一個好 sophisticated 真理越辯越明之後咧，我就 make 咗一個好 sophisticated 嘅 choice 去買呢件褸。咁而家就好開心啦，同大家分享啦。哈哈哈哈哈！我已經着咗好多次啦，係啊，咁係咩品牌咧？就係呢一個 Lulu Wallaby， 係啦 ，Lulu Wallaby。咁喺有樂町嘅0101啦嘅上一層咧，其實喺 La Talon 隔離嘅啫，係啦，就會見到噶啦。
噔噔，但係咧，同埋咧，點解要諗咁耐咧？如果一件咁長咁牙訂嘅褸咧，你係買得唔好咧，完全阻住衣櫃嘅位，仲要即係接受一件咁嘅嘅嘢，又長又煩喺你衣櫃度咧，咁你要諗下幾煩。如果我擺落迷你倉啊，我個迷你倉係逐個盒咁計錢，佢呢件已經要一個盒啦。咁如果我唔要佢，咁點算呢？係咪？咁所以我一定要好小心咁買，都係嗰句，錢唔係問題，位係問題，係啦，唔可以嘥我衣櫃嘅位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好開心啦，買咗呢件黑色嘅褸，係啦。咁我已經即係亦都發咗一啲嘅outfit of the day 嘅照片啦、嘅相啦，已經出咗，不過可以再出嘅，係咯。咁咧係啦，講完呢個就係跟住就係啦，都係睇翻呢對襪啦。呢對襪就真係我誠意推介，好正係啦。如果咁樣及膝咧，就會咁咯，個碌就會咁咯，係咯。咁你學我咁樣，即係如果你覺得哇咁樣喺度扮青春咁唔 OK，咁你笠翻件褸就得㗎啦，係啦，咁就已經好靚，同埋真係影得對腳好修長㗎。咁你唔使一定着裙嘅，其實你着褲，你着呢個，再着白波鞋已經好靚啦，再着波鞋都得㗎。你短褲係咪波鞋冇問題㗎？其實着到㗎，即係有啲似打網球裝嗰一種咯，係咯。即係唔係打網球係短啲嘅襪嘅，即係有啲似運動嗰一款咯。如果你襯短褲咪咁，跟住着翻波鞋咯，係啊，咁好 OK 啊！呢對襪我自己都想買多對，係啊。不過我而家有灰色有白色啦，咁 OK 咁咧，閨蜜咧，哇真係比較多貨，所以今日開箱就淨係嗰件褸同埋呢對襪啫。咁咧閨蜜咧，首先要講就係呢個 New York Perfect Cheese 係啦，我知啦。嗱，其實我到而家都未食過，我有一個咧係俾朋友食咗嘅，係啦，俾佢試。我想咧 live 嘅時候咧試俾大家睇呢一嚿 cheesecake 係有幾好食，但係我發覺佢有個 instruction 咧就係話最好食咧就係要咁等等 OK。咁呢一個我而家擺落雪櫃10分鐘之後你提我，咁我而家就介紹埋第二樣嘢，就係配呢啲日本零食最正之一嘅牛蒡茶啦。咁我而家即刻沖俾大家睇下，好，陪一陪我行去廚房先。牛蒡茶其實我好耐之前都賣過嘅，係啊，嗰陣時係台灣有一款，但係我而家發覺 HAT Mall 見到咧勁貴啊。好，呢個擺入雪櫃先。勁貴啦，不過我睇翻以前賣咧，我最後賣佢嘅時候咧係15包62蚊，咁但係而家我呢個日本製造嘅咩秋田縣嘅產物啦，咁佢係連皮嘅牛蒡茶，佢亦都攞咗去唔知擺喺個雪山好凍嘅地方咧做熟成咗一陣嘅，所以咧係會更加濃啦。咁點濃法咧？哇，咁就要睇下啦。咁咧，我就會撈大概70幾度嘅水啦。其實沖茶都唔會用100度啦，即係除非普洱嗰啲可以話。哇！你睇佢濃到咁，係咯。過一陣更加濃。好，我入翻去先。10分鐘後記得提我攞翻嗰個 New York Cheese 嘢出嚟啊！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？東京站啲人排晒大隊，嗰間大院裏邊，同埋呢間嘢係好串嘅，佢完全係冇得網上買啦。網上你見到如果樂天喺 Amazon 嗰啲咧係炒價嚟嘅，係貴成倍嘅。咁但係我就好彩啦，攞到貨俾大家啦。咁亦都應該，如果你訂嘅話，都唔會太遲有貨攞。係啦，咁呢個牛蒡茶講緊幾多錢啊？我睇翻先，75蚊30包，係啦，日本產熟成牛蒡茶連皮嘅。咁牛蒡茶嘅好處就係佢會有啲纖維啦，少少水溶性纖維啦。即係點講咧？佢咧係後邊寫咗 nutrition facts， 但係佢講到好多蛋白質、好多纖維，但係其實係講緊牛蒡啦。實際上個茶咧就即係少少纖維啦，係啦，少少蛋白質啦，少少碳水化合物啦咁樣。咁
都沖到成3、4杯㗎，係咯。同埋呢個到期日係26年嘅11月啊，你買多幾包冇所謂。咁我都應該會 keep 住有嘅，如果佢貨源係穩定嘅話。佢點講咧？即係我覺得茶咧都唔係好多可以有燒膩嘅感覺。咁普洱固然有啦，牛蒡茶都係有嘅。咁同埋牛蒡茶係冇乜咖啡因啦，係冇啦基本上。所以咧都可以話由朝飲到晚啦。咁同埋咧有啲人就怕牛蒡係寒涼，但係牛蒡茶咧，因為呢個係 deep roast 嘅，你見到佢嘅色就知道。咁佢就唔會，佢 roast 完之後，即係佢炒嗰啲茶咧，又熟成完之後咧，其實就唔係咁寒涼，可能微涼啦，即係有翻牛蒡佢最根本嗰一種涼啦，但係已經係將嗰個涼氣咧係驅走咗好多噶啦。咁所以都係比較即係近中性嘅茶啦。咁味道就非常之濃郁，佢嗰個熟成咧係好重要嘅。我再睇下佢有咩，佢仲有排毒嘅效果啦，牛蒡本身。咁佢咧係雪下嘅牛蒡嚟㗎，因為嗰度秋田縣咧係應該係好凍嘅冬天，咁佢就喺厚雪下邊咧係休眠同埋熟成嘅，咁就匯聚咗更多嘅天然嘅甜味啦，鎖住咗更多嘅多酚啊，所以係有美顏嘅功效啦。同埋佢係用咗一個獨家嘅烘煎技術去整㗎，盡量保留連皮嘅營養，同埋亦都去除咗泥土嘅苦澀味。確實有啲牛蒡茶有陣泥味嘅，咁就只係留翻清爽甘醇嘅味道啦。咁亦都有少少膳食纖維啦，可以做排走身體嘅即係老化毒素啊嗰啲老廢物啦。咁亦都係對皮膚好好嘅，係咯。咁亦都可以咧泡完之後咧。係擺喺冰壺之後，即係凍飲咯，都係好好啦。但係我梗係覺得食呢啲零食就熱飲係最好啦。係啊，好正，即係夜晚都唔驚。咁牛蒡茶可以放幾耐？咁都係唔好過夜啦。雖然佢冇咖啡因，係咯，但係我呢度沖到4杯鬆啲咯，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呢個牛蒡茶講完，呢個 Perfect Cheese 等陣間過多5分鐘再試。咁另外咧，呢一個 Sugar Butter Sand 嘅 Caramel 味啦，7盒咧我哋係會繼續有嘅，唔係7盒，1盒7件咧會繼續有嘅。咁呢個少少送禮啦，帶去人哋屋企啦，食飯嗰陣時當係少少禮物啦，都係非常適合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要獨食咧，自己食咧根本唔需要禮盒裝咧，我哋亦都入咗呢一個係10包嘅，咁就冇盒，但係我都攣過佢嘅，都有足夠嘅空氣咧，都唔容易碎嘅，應該 ship 過嚟係冇問題嘅。咁呢隻咧10個裝，我哋係賣64蚊啦，即係平均6個4一 pack 啦。咁7個裝就係50蚊啦，咁相對貴少少啦，7蚊左右啦一包，咁連埋個禮盒啦，亦都有一個好靚嘅包裝紙啦。價錢就唔係差好遠嘅啫，不過呢個就冇咁牙位咯，係啊，所以自己食唔使禮盒啦，即係又環保啲啦。咁啦，咁味道咧呢一個都係無懈可擊嘅，佢裏邊有即係焦糖 brulee 啦，再即係中間有少少有埋啲白朱古力嘅味，咁佢本身個夾心餅個餅係好正啦。使唔使又再試食多一次啦？都唔使啦，呢個已經賣咗太耐啦，唔試食啦。咁咧。仲有就係抹茶波兒啦，會繼續咁而Sugar Butter Century 同埋抹茶波兒咧，我都會括住咧有現貨。現貨嘅意思唔係話你可以即刻喺鋪頭撳完即刻俾你，而係嗰啲貨已經喺我香港貨倉噶啦。咁如果你 order 完之後咧，就大概1個星期內啦，我哋都會跟 MeMingMart 嘅貨跟車落鋪。跟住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，所以我哋預即係7至10日內應該 OK，即係唔使等3個禮拜咯，絕對係啦。咁就重頭戲啦，今日要介紹銀包。咁我 show 咗我自己用開嗰個俾你哋睇先啦。呢個都用咗好多年㗎啦，我好耐之前喺東京開箱都開過㗎啦。咁佢係意大利嘅皮啦，咁我已經擺得太多嘢，其實等我攞翻啲出嚟先。佢係意大利嘅皮。咁係日本，應該係日本嘅公司嚟嘅。咁咧，我呢隻咧係拍鈕，我叫佢做3卡
嘅銀包啦，同埋裏邊咧呢個散紙包咧都係拍鈕嘅，係成個銀包係冇拉鏈嘅。咁佢擺到3張卡嘅位就唔止嘅，因為咧佢呢度咧再可以擺卡啦，再可以擺八達通啦，咁啦呢度可以擺卡啦，所以咧呢兩邊咧係再有位擺卡嘅，呢度先係擺銀紙嘅啫。咁然後出邊咧就冇嘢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叫做3卡拍鈕款。咁每隻款咧，我入咗3隻顏色，我哋喺 WhatsApp group 嗰度咧就已經即係做咗 survey 啦。因為我太多顏色啦，我不能全部入晒嘅，咁我即係做死我個同事啊，咁樣會咁咧。所以咧，但係 live 梗係要開埋另外2隻俾大家睇啦。咁你哋先決定到噶嘛。咁首先咧，呢一款3卡拍鈕款，成個係冇拉鏈，我咧係非常之憎拉鏈嘅人嚟嘅，因為咧。唉，唔好問點解，即係會搞到我呢度咧係起晒倒刺啊！唔知點解。咁所以咧有另一隻款咧就係有拉鏈，都好受歡迎嘅喎。咁呢一個顏色咧就會叫做Lilac Onyx， 係啦 Lilac Onyx。咁就係，咦你見到啦？呢個拉鏈咧就係愛嚟放散紙啦。咁就喺出邊 so that 咧，佢係 make 咗好多 space 喺裏邊咧，係裝到6張卡嘅。咁6張卡不特止，咦6張卡啫喎，真係嗱，佢就冇咗3卡嗰個中間再有一塊可以攝啲卡嘅設計啦。佢咧就將呢個八達通位咧擺咗喺出邊，係啦咁啦，你可以攝張卡入去啦，即係做你嘟嘅卡又好啦，八達通可能係電話啦咁總之可以擺出邊。咁而出邊再有呢個拉鏈，而裏邊咧就真係6張卡再加銀紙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咧係擺到高啲嘅銀紙啊，我去感覺係咪啦？係咯，嗱睇睇個 size 先，係啦，6卡係大啲嘅，6卡係大啲嘅，係高啲嘅。不過港紙咧呢個都冇問題，美金啊固然係矮嘅啦 ，yen 係矮啲嘅啦。都冇問題，擺到港紙就得啦。總之係咪？咁個 size 係有分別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咯，薰衣草啊，係咪啊？叫做丁香紫啊，丁香嘅紫色，裏邊咧就係一個白瑪瑙嘅顏色啦，好靚喎！呢個都好多人中意喎，係啦，佢又唔係粉紅咯，佢真係一個粉紫啦。咁另外一隻色咧。就係噔噔噔噔，呢個都係有少少似我嗰隻色，係咪咧？出邊係咪一樣嘅咧？又好似唔完全一樣喎。等我睇清楚先，係唔一樣噶。呢個咧叫做 mint green，mint green。再加出邊有一個叫 Tortora， 呢個色叫 Tortora， 我呢個係叫 beige pink， 呢個叫 Tortora and mint green， 係啦，斑鳩灰同埋薄荷綠，裏邊係薄荷綠。咁好多人就係中意裏邊呢隻色，咁出邊亦都係好百搭咯。咁都係好靚嘅，佢啲 color combination 咧真係好靚，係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六張卡嘅款啦，我哋叫6卡拉鏈款。我自己用嗰個咧短啲嘅咧就係叫3卡拍鈕款。咁大家千祈唔好訂錯啦，係啦。咁每個款咧都係會有呢3隻顏色嘅 combination 嘅。咁價錢咧其實佢係好好，呢隻高嘅咧就係6卡係2150港幣，呢一隻咧係2025港幣，差不多啫，其實都係。我覺得而家啲 Chanel 嗰啲乜銀包嗰啲去到黐乸線咯，啲價錢咁你都係 made in Italy 啫嘛，唔係 made in France 㗎。同埋皮其實唔需要 made in France，因為我覺得我就唔用 high fashion 即係 luxury fashion brand 嘅銀包咯。而家我呢個用得好開心，我已經用咗好多年，新嘅一樣，我一啲都唔錫袋啊，因為我覺得用得就唔錫㗎啦，係咯，新嘅一樣，係啊，咁樣拍鈕我不知幾方便。呢個都有拍鈕嘅，其實即係閂嗰下，但係我就即係為免 confusing 啦，我就叫佢做拉鏈款啦。咁佢一拍鈕咧，就可以將個銀包變到好薄噶啦，好薄好薄噶。咁你而家用嗰啲細手袋啦，都好適合咯。係啊，我抌落去邊個手袋都唔會牙掟，係咯。
咁呢個 Totora 同 Beige 亦都係有輕微嘅分別啦，大家可以睇清楚啦。咁係2000幾蚊，我用咗起碼我係 Covid 嘅時候買嘅，應該係啊，我起碼用咗4年都有啦，4年啊，起碼呢個嘢。你銀包慳咗，我唔知啊！而家又話咩？有啲風水又話要用長銀包，又話銀包要係你幾多月嘅人工。哎呀，我覺得呢啲真係嘥氣啦，完全係 marketing 嘢你嘅咋，唔係咁噶。慳錢就係你嘅運咯，你慳到錢就係有運咯。2000幾蚊，你出邊 high fashion 嗰啲，你講幾錢？萬聲已經去到。唔萬都8000啦，7、8千啦。And what do you get？ 咪又係意大利皮，我呢個車工好好噶，又靚喎，又冇問題喎，完全係咯。咁我都真係好推薦大家買呢個。咁裏邊都有個 guarantee card 嘅添，係咯，唔知 guarantee 幾耐啦。咁都 OK 啦，有咩拎翻嚟日本啦。咦？OK，咁銀包都係應該做一轉嘅啫，我都唔想 keep 住繼續訂，我好驚訂唔到嘅，因為我驚等間又冇貨，又收咗大家錢，跟住就跟住又要退貨啊、退款啊，咁樣就非常之麻煩啦。我唔好亂咁擺佢字，我驚擺錯。係啊 ，OK， 好，劈住喺度先。咁呢個色都真係好 Q 好靚喎，係啊。好都 elegant 嘅，雖然佢係粉色，即係可能可愛啲，但係可愛得嚟咧都係好 elegant，我都覺得唔錯，真係做得幾好。咁咧 WhatsApp group 咧，我想講，我哋今朝咧就啱啱出咗呢個，但係已經賣晒啦。不過我同大家講，即係入 WhatsApp group 嘅好處就係呢個咧係 Vanilla Bean 嘅一個限量版嘅。咁佢開售咗唔係好耐，都已經截晒，因為已經 sold out 啦。咁就俾我買到25盒。咁本身我諗住擺閨蜜嘅，但係發覺咧嗰25盒已經翻緊香港啦。但係就發覺咧佢個到期日啊，因為呢一隻餅咧佢中間咧係好濃，即係好厚好濕啊，所以佢到期日比較近。咁所以我就即刻喺 WhatsApp group 度賣咗佢，即係我驚大家攞貨之後，如果我再下一輪閨蜜先上架再攞貨咧，就太遲啦。咁呢一個。佢係同呢一個伊藤抹茶啦，伊藤久佑惠門嘅抹茶京都 brand 啦，你一定有飲過佢嘅綠茶噶啦，好出名嘅。咁就 crossover，咁就有唔知好似係2隻朱古力味，2隻就綠茶味咁樣啦，抹茶味啦。咁咧我又係唔得，等陣我要去攞翻嗰個 cheesecake 先，唔係 cheesecake perfect cheese， 我已經雪咗15分鐘啦，等，咦？呢度呢個，試咗呢個先，係咪真係咁好食㗎？我真係特登唔食，我買咗好耐㗎啦，我特登唔食，就係要開 live 嘅時候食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。你哋覺得好食在邊呢？講嚟聽下，點解咁趨之若鶩咧？要排大隊啦？點解？夠鐘啦，係啊，咁我都好中意食芝士啊！咁樣，即係咪有2種芝士啊？我都冇睇過佢 description 先，即係有時呢啲太誇張嘅嘢咧，我反而係唔好理啦咁。咁佢又話有邊個咩鑑證士啊，乜啊，最高峰咩職人啊，又有個法國佬啊咁樣咯。哇，好香！哇，佢出邊個皮個牛油香啊，真係好過分。跟住裏邊唔識睇咁多 katakana 嘅日文，我睇下佢啱唔啱先。奶油芝士脆餅啦，我哋叫做。咁咧又用咗法國嘅 MOF 芝士工藝大師，乜，丹麥有個 cheddar cheese 白朱古力，哇好複雜喎，奶油忌廉同埋成條嘅 cheddar cheese 同白朱古力，咁就再加埋呢個牛油嘅出邊嗰個叫貓舌餅啦，呢個 shape，OK。食噶咯喎，
OK，一開始咧，我係俾個貓舌餅吸引咗，因為個牛油味係好出啦，所以第一下係即刻扯咗嘅。咁跟住咧，第二度嘅味道，我覺得係個芝士先嘅。咁個芝士我而家係好想就咁撩出嚟食咗佢，因為個芝士係好食嘅。跟住再包底咧，就係個白朱古力啦。咁我一個幾 sharp 嘅甜味喺後邊咧。做一個 end note 咧，我覺得係 OK 唔錯嘅。係高冷香，個 balance 係好好啦，即係有脆啦。個芝士嗰個條咧，其實呢條係個芝士條啦，下邊有啲白朱古力，個芝士條嘅質感啦。跟住再加白朱古力，又有個柔軟一啲嘅質感啦。其實我食嘢我好，除咗睇味道之外，我係好睇 texture 嘅。所以你就咁俾一嚿牛扒我咧，啖啖都係一樣 texture 咧，我搞唔掂嘅。即係我係就係要有有軟有脆有牛油有甜有鹹，咁就好好啦。咁呢個係好出色嘅。咁咁啱咧，我又中意白朱古力味嘅嘢，係好，同埋我唔知佢喺邊度出現咗一個好輕微嘅 citrus 嘅 note， 好可能喺個貓舌餅嗰度，咁令到件事咧係輕微冇咁膩嘅，係有呢輕微嘅酸味啦，係幫到件事。咁跟住就飲一啖牛蒡茶啦。有牛蒡茶咧，嗰種甘醇味啦，真係好配呢啲零食，係啦。咁呢個 New York Perfect Cheese 咧，應該全港係我最平噶啦。嗱，我呢一個包裝係5嚿，你哋買嗰個咧係8件嚟嘅，因為我覺得5嚿咁大個盒真係揾笨啦，不如8件啦，8件大少少嘅啫個盒，因為佢咁重疊咁擺嘅。咁攞嚟送禮當然係好咩啦，好正啦，105蚊啫。出邊咧平嘅就賣138蚊，貴嘅就賣168蚊。咁我哋105蚊。其實我都想再買平啲，但係我驚俾啲行家咧即係嗰啲咩笠個麻布袋波啊，咁樣唔掂啊，係啦。咁105啦，唔係太過分啦，好冇？咁有貨嘅都頗快有貨嘅，係啊。但係你唔好問我幾時，因為我唔知你幾多號落單，我又唔知你係邊間鋪攞，我又唔知我哋出 van 仔送貨係星期幾，所以千祈唔好問我幾時，即係大概啦，係啦，有機會過幾禮拜有得攞噶啦個 cheesecake，係啦，2個禮拜到啦，由今日開始計。咁呢個 vanilla beans 咧，我又係未食過。點解咧？其實我食零食咧，我好少食咁貴嘅零食㗎。我係買嗰啲超市嗰啲零食㗎咋，即係你呢啲太高級啦。係啊，即係我係買抹茶波兒啊呢一類零食㗎咋。你哋咧係超晒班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咧我又未食過喎。你哋個介紹嗰啲我全部都未食過㗎。咁不如我而家試個抹茶味啦 Ichigo 佢呢個係士多啤梨抹茶，哇！咁咧，同埋呢一隻咧 vanilla cream，vanilla beans， 我點解話好麻煩？因為咧佢個到期日咧係好近，所以咧我好難做代購。係啊，陣間我代購翻嚟寄到翻嚟分埋落鋪，佢都過期咁點算咧？所以可能真係要繼續喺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同大家溝通咯。因為我咧喺日本外店，我自己買一盒先，我睇下個到期日係幾時。咁你唔買唔知，或者我去鋪頭睇啦。咁跟住咧OK 啦，咁我先係會大手買。但係呢一個咧，我唔理佢啦。呢一個係限量版嚟嘅，四款。已經賣晒㗎啦 official website。而家你樂天見到嗰啲都係可能炒價嚟㗎啦，已經係咯。哇，一個咧178 calories， 哇，都好係嘢啊！哇，我都同啲客人講，喂，你呢嚿嘢真係你食翻好多滅脂丸啊、fat blocker 啊、蘋果醋啊、flatter me 啊，食好多減肥嘢先可以抵消翻呢嚿嘢咯。係啊，咁呢嚿嘢我哋唔係呢4盒嘢，我哋喺個 WhatsApp group 裏邊係賣
都要賣130幾蚊，係啊，佢成本都120幾咁，120我計埋運費就已經130幾。你叫 Scotty 啊？我試緊食啊！呢個咩 Vanilla Bean 啊，黐咗線買唔到噶。咁佢係抹茶嘅外皮啦，裏邊就未知嘅，應該係朱古力裏邊咧再包咗士多啤梨嘅。唉，咁樣食法係唔掂噶，係好好食啊！呢個好好食啊！佢抹茶餅係好好食啦。首先，我唔知啊，我食嚟食去，你呢啲禮盒裝你介紹我食嗰啲咧，所有嘅 dark chocolate 即係呢一個塊皮都係好好食。跟住佢裏邊，因為佢有少少士多啤梨，又係加咗一陣酸味啦。呢個酸味咧喺甜品裏邊都幾重要，就係令到成件事又冇咁即係個質感啊，冇咁咩啦，冇咁膩啦。哇！但係一嚿咧幾多卡路里話178，食晒4嚿，真係成日嘅 quota 俾晒佢。我會同人分咯。喂，老公你食唔食啊？呢個 Vanilla Bean 夾心餅。但係佢好注重健康啊，又健身又剩，佢食唔食？同埋咧，係食完咬完咧，喺個牙度嗰啲渣咧都好好食。唉，咁樣落去唔掂㗎喎，我喺呢度咁容易買到。你魔鬼嘅，全部都係介紹埋啲嘢。我等陣間又要去食睡眠滅之丸啊！唉，咁又好想試埋朱古力，但唔得，而家夜深啦，我唔可以食咁多咁肥膩嘅嘢啦。但係貴啊，真係貴咯！即係我計埋運費成本都130幾4嚿喎，一嚿30幾蚊。即係你要當佢係，你唔可以咁樣食。你要擺喺個碟度，你當佢係一個餐後甜品，有把叉咁樣食。你咁樣食佢點可以話 justify 佢幾多錢話30-40蚊一嚿？係啦，你要有儀式咁樣食。係啊，唉，係啊，佢個夾心係咁樣，咁4嚿都係唔同味嘅，所以我先覺得一定要買俾大家試。咁變咗你哋可以即係一盒就食到4種味咯。唉，我唔係，即係好好食，但係我就覺得死啦！我哋介紹咗啲咁好食嘅嘢俾我，咁我好大鑊咯。唉，唔係，我有時都好有良心嘅，我咧會係寄翻啲俾公司，叫同事分咗佢啊。但係同時亦都將啲卡路里分翻俾同事啦。咁。OK， 咁所以有陣時有啲 ad hoc 嘢咧就要入我哋 WhatsApp group，咁我會打翻喺 comment 度啦，等陣間咁你可以入啦。但 WhatsApp group 我都好驚會爆啊，即係嗰啲咩1000人就會入唔到咁樣啦，所以冇計。OK， 跟住咧再講埋幾樣啦，都係尾聲嘅嘢噶啦。咁首先咧呢個 Alpaca 嘅保暖襪啦，都已經賣咗2年噶啦，2個冬季噶啦。咁我呢個係 navy 色就冇晒噶啦，而家上緊架咧係一個淺灰色。咁佢係我着過最保暖嘅襪，所有100% cashmere 啊襪啊，什麼羊毛啊，我全部都着過。幾好嘅 cashmere，我呢個好好嘅 cashmere 嘅襪嚟噶。都係唔會夠呢個暖嘅，呢個係直情有少少發熱嘅 feel 嘅。咁同埋佢成對都係 natural material，裏邊係冇 polyester，係唔會焗汗嘅。即係熱還熱啦，但係佢唔會因為個物料而焗汗咯。係啦，咁都尾聲㗎啦，而家仲剩翻淺灰色。咁係咯。我係 100% 推介大家買，我就點都有2對，因為始終要洗啊嘛，同埋有陣時驚唔見，因為我去旅行咧係一定帶佢嘅。我老公買俾我嘅，初初我嫌佢貴啦，唔想試，同埋我試過太多失敗嘅例子，我對腳嗰種凍咧係你冇辦法想像嘅，即係少少唔着拖鞋10分鐘已經係冰咁凍噶啦。咁我而家成個冬天都係着住佢啦。我有2對，係啦，我又好驚，但係因為我旅行一定帶佢嘅。
有時飛機我會着啦，跟住去到外地嘅酒店又會着啦。你暖氣還暖氣，暖氣暖個身又暖唔到對腳㗎。咁浸腳其實 is not for everyone， 我係好唔適合浸腳㗎。同埋我浸完腳都會好快凍嘅。如果我係冇嘢補翻住暖嘅話，你浸完腳得，你即係真係要抹到 100% 乾，少少濕氣都唔可以有。呢個第一。第二就係跟住你都係要着翻對襪保暖咯。我有好多啲 cashmere 襪嘅，我喺晒櫃桶。我而家即係我出街着佢 OK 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夜晚臨瞓啊，對腳凍啊咁，呢啲買俾老人家一流，真係一流。係啊，有邊個隻腳唔凍㗎？我想知。係咯，不過都有嘅，有啲人真係好熱底個對腳唔凍嘅。咁呢個男裝咧已經賣晒日本都，咁女裝就係剩翻淺灰色係最多，所以我就揀咗淺灰色啦。OK，跟住咧就仲有腹卷。腹卷咧啲新嘅朋友可能未聽過啦，咁就係一個絲同埋棉做嘅卷，一個圈咧就俾你咧圈喺個腰啊，即係 core 肌肉啦附近啦。咁你可以朝頭早用，我就中意瞓覺嘅時候用嘅，因為瞓覺咧我會除咗條面褲嘅。咁但係我件衫咧，即係睡衣好易攝咗上嚟啦，咁個肚咧就會入晒風啦。咁你就可以用腹捲住翻個肚同埋 core 肌肉。咁只要你呢啲位咧係唔凍冰冰啦，就唔會咁容易肥噶啦。咁同埋係舒服啲啦，因為你個上衫攝上嚟，咁啲風入咗去，咁瞓覺有咩咁舒服啫？係咪？咁而家腹卷咧就會有米色同埋黑色，係啦，都係比較多貨嘅。咁我揀咗呢兩隻色啦。咁亦都有好多客人咧係會着出街嘅。其實都 make sense， 可以嘅。日本好多人都係攞腹卷着出街嘅。咁腹卷我都買過好多個，呢個係我最推薦嘅。佢係80% cotton， 20% silk， 而佢咧裏邊佢有彈性啦，所以當然係有即係都應該係 polyester 嘅線啦 ，so that 就做到個彈性嘛。但係佢話咧，佢嗰啲線咧，即係彈性嘅線咧，都係用咗啲棉去包住嘅。所以成個感覺咧係軟好多嘅，咁亦都冇 size 嘅問題，佢係可以拉到大嘅，係啦。咁我都起碼有2個啦，去旅行一定帶啦。係，其實有時喺搭飛機都唔錯噶。搭飛機我唔知你着咩裝束啦，咁有時可能着件 hoodie 咁，有陣時真係會縮上嚟噶嘛啲衫，咁我覺得都唔錯。同埋佢係非常之薄咯，隻料你會見到都透光噶啦，係啊。非常之柔軟，好靚嘅 cotton， 日本製造，好靚嘅日本嘅 silk 嚟㗎。係啊，我建議係人都要有。你冇咧，你試啦，好平啫嘛，個腹卷幾多錢啊？真係好好啊！你夜晚瞓覺日風係唔係露㗎？70蚊係啦，而家白色同黑色。跟住咧就仲有呢個啊，仲有2樣嘢。一個咧就係叫做塵蟎嘅套裝。咁塵蟎嘅問題咧，有時啲人就用吸啦，有時唔知啊，用好多方法啦。但係你又唔想擺部塵蟎吸塵機喺屋企咯，譬如時咁鬼牙定。咁呢一個就係最好嘅方法，佢咧就好似曱甴屋咁嘅。咁呢個包裝咧，呢個袋咧就可以重用啦。咁個袋係中國做嘅，但係個餡唔係。咁呢個餡咧就係一個補充裝，裏邊咧就係一啲塵蟎嘅脷。即係啲塵蟎咧，會因為可能聞到某啲味啦，就會爬入去。咁爬咗入去咧，就好似曱甴屋咁樣有入冇出嘅。咁所以呢個就係靠佢自己吸引個塵蟎，係啦，你就唔使特登去吸佢啊、搞佢啊、熱佢、凍佢、蒸佢啊，唔需要啊。佢自己行入去，跟住個內籠咧，你就每3個月換一次。所以而家有得訂咧，你哋可以訂多少少啦，嗰個補充裝。咁就套裝嘅話咧，即係袋連內籠啦，個就100蚊。如果淨係買補充裝咧，就65蚊。咁個袋可以重用嘅，咁每3個月換一次。咁你可以擺我枕頭下邊一個啦，床褥裏邊一個啦。咁
跟住梳化底一個啦，然後我擺一啲被鋪啦，即係可能有客人嚟咁，我有被鋪噶嘛，被鋪嗰度我又擺一兩個啦，被擺一個係咪？嗰啲地下嗰啲墊又擺一個咯，咁起碼喺 storage 嘅期間嗰啲塵蟎都已經排入去啦嘛，係咯。總之屋企我要塵蟎 free，唔可以有塵蟎，因為嗰啲塵蟎咧係好核突啦。首先即係有腳有成，跟住咧亦都會令到你皮膚敏感啊，亦都真係好 disgusting 咯。所以用呢個方法咧係最好噶啦。咁你可以睇翻佢有啲影片啊，成你睇翻 Club Confidante 嘅 Facebook page 啦，或者 IG 啦，咁有啲影片嘅。同埋塵蟎除咗嗰隻嘢好 disgusting 啦，其實佢係會喺你嗰啲枕頭嗰度屙屎啊。咁咧嗰啲糞便咧就係高度嘅致敏源嚟嘅，係好多人即係敏感都唔知係乜，原來就係塵蟎咯，係咯。咁但係如果你有寵物咧，就要小心。因為 Scotty 成日都想搞呢嚿嘢嘅，因為有少少味道啦，即係有少少味啦，所以佢哋會聞到啦。狗咁靈敏，咁佢會搞呢嚿嘢嘅。咁就所以你即係包好佢咯，你擺喺個枕頭袋裏邊，個枕頭袋攝翻好嘅，係啦。你擺喺個床單入邊，咁你隻狗係搞唔到嘅咁樣咯。咁小朋友嘅睡房啦，係啊，地氈附近啦，衣櫃亦都可以擺一個啦，隨時有塵蟎嘅。唔使插電，佢唔係殺蟲劑，又冇藥性，又冇好刺激嘅氣味，係，但係當然唔可以食啦，係啦。佢話係食品級嘅天然有布劑，但係當然唔係叫你食啦。咁冇毒性啦，係好重要嘅。你唔想因為殺咗啲塵蟎搞到擺一啲毒喺屋企噶嘛，係咪？咁有時可以改善到啲咩咧？鼻炎、氣喘、眼睛痕啦。加濕疹無啦啦發作啦，皮膚過敏啦，或者睡眠障礙、慢性疲倦，呢啲都係有機會由塵蟎或者係佢嘅糞便引起嘅。咁呢個就可以大大改善一個問題啦。咁最後咧就係呢一盒嘢啦。呢一盒嘢咧係一排香港應該冇得賣嘅零售，咁我就每個月都用嘅。咁就嚟做乜咧？就係叫做防漏貼。就俾你嚟 M 嘅時候咧，就咁樣攝喺個 gap 嗰度。咁當然你都要帶 M 巾啦，或者起碼帶翻個護墊啦，因為都驚漏啦少少。即係如果你攝得唔好，咁佢裏邊咧一包就係咁嘅，非常之環保。同你講，尤其量多嗰幾日啦。咁咧你搣開佢，呢個包裝咧亦都係可以沖落廁所嘅，係可以分解嘅。咁咧，跟住裏邊咧就有條咁嘅棉 ，OK。咁呢度有個尖端啦，開咗佢，呢度可以塞隻手指入去嘅 ，OK。跟住咧你就咁樣，即係左啊右啊攝下攝落個 gap 嗰度啦。咁就係咯，都好難示範啊。不過即係講少少，咁攝落去。咁你攝完落去咧就。即係着翻條褲啦，咁其實你企啊、坐啊、成咧都唔會甩嘅。如果你攝得啱嘅話，咁都會有啲網上嘅教學啦，可以睇翻。好柔軟嘅呢個。咁我有啲朋友咧就係俾啲 M 巾搞到下邊係啲皮膚係爛晒、敏感啊、又濕啊、又熱啊。你知有陣時香港又係咁啦。咁 M 巾就會搞到即係好焗啦。咁呢一個咧就。即係起碼第一重佢攝住咗先，咁理論上都唔會 overflow 嘅，因為咧你每次去廁所咧，咁你坐低喺個廁所度擘大啦，咁佢就會跌落個廁所，咁你就沖咗去，所以其實每次你去廁所咧都要換嘅，但係佢又唔貴啦，所以 OK 啦。咁所以我嘅 experience 就係佢冇 overflow 過咯。咁但係都擺定個護墊喺下邊啦，有時唔使用到 M 巾喺下邊，我用個好啲嘅 Panty Shield 已經得啦，咁就已經成件事冇咁焗啦。咁呢個亦都係棉，佢唔會焗住你嘅，佢冇膠嘅，佢唔怕嗰種漏，佢唔會滲嘅。咁係啦，呢嚿嘢就會跌咗落廁所，非常之環保，係啦。咁我係啊，我每個月都用㗎，量多幾日咯。否則你去到尾，你每次屙尿都要換嘅時候，覺得哎呀都冇嘢冇乜咯，咁你就覺得好嘥。但係頭嗰3日咧，我係一定用嘅。咁而呢個帶出街又方便，係咯。
瞓覺又係可以用啦。咁你話會唔會有啲時候真係甩出嚟咧？咁會嘅，即係做一啲擘大晒隻腳嘅瑜伽動作啊，嗰陣時咧就有機會 feel 到佢好似唔係好穩嘅。但係日常就真係冇問題嘅，即係你企啊、坐地下啊都冇問題嘅，唔會飛出嚟嘅。係啊，咁你呢個可以習慣下咯，我覺得係好好。係啊，我覺得 M 巾真係好唔環保。即係以前我都用 tampon 嘅，但係後來又驚 tampon 有嗰個休克嗰個問題啦。咁而家就好少用 tampon 咯，基本上都冇乜噶啦。就用呢個咯，係咯，用呢個時候就唔使咁勁嘅 M 巾，就算夜晚瞓覺用呢個。都係用翻日用嘅 M 巾墊底就 OK，唔使用夜用嗰個包住你成個屁股嗰一隻 M 巾咯。哇，嗰隻係其實我真係好怕 M 巾嗰種唔環保咯。係啊，一抌就抌咗落，哇！即係你捲都幾細啫，即係好多膠完全non-biodegradable。呢個係環保因素，我都係會用佢咯。咁呢個我哋叫做防漏片咯。咁一盒咧就有十二個嘅。咁其實係咯，買2-3盒咯，買2盒咯，都唔貴嘅，25蚊12個，即係咯2蚊一次咯。所以我就量多嘅時候先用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好好。咁然後咧，閨蜜網咧係長期都會有蛋白粉嘅。咁呢一個係我每日早晚都食嘅朱古力味，唔係朱古力味，其實直情係朱古力有機可可粉嘅蛋白粉。咁個蛋白粉係來自紐西蘭啦。然後個有機可可粉咧係真可可嚟嘅，唔係朱古力味嘅粉。咁呢個對我嚟講係好重要，因為味道係好重要嘅。咁佢澳洲嘅品牌，但係紐西蘭嘅牛奶咁嘅乳清，然後咧早晚咧我都食1羹嘅，咁啊撈一杯啦，咁就會有29 gram 嘅蛋白質啦，咁我一日咧就大概需要80幾啦應該，咁佢已經 fulfill 咗29啦，咁我就好安心啦。女人唔係人啊，一定要夠蛋白質嘅，即係如果你唔係成日大魚大肉啊，唔係食好多蛋啊，唔係飲勁多牛奶啊，係有時係食唔夠蛋白質嘅。同埋我覺得華人嘅飲食咧，即係飯啊麵啊嗰啲係梗係好多啦，但係你話肉啊嗰啲海鮮啊，其實都唔係多啦，又貴啦。咁呢個都唔係好平講真，但係佢係有好優質嘅蛋白質，佢濃度高啦，佢亦都有好齊全嘅氨基酸啦，佢有一個叫 BCAA 嘅氨基酸喺裏邊都有嘅。係叫做 chained amino acid，branch chain amino acid 咁樣咯。咁同埋味道係真係好嘅，假朱古力味我係唔飲嘅。呢個係極之好味啦。咁佢裏邊咧有86%都係乳清蛋白啦，然後濃縮乳清蛋白，英文叫做 concentrated protein。isosome 定係死啦，唔記得咗添。嗰陣時好熟嘅，而家唔記得咗，好耐冇講。跟住再有14% 嘅可可粉啦，然後仲有極之輕微，少於0.1% 嘅穀糖嘅。咁冇添加劑噶啦，係咁多嘢就咁多嘢噶啦，講到明。咁我覺得真係超級好喎！我而家冇佢唔掂嘅，即係有時我旅行我都帶，即係都會帶一包咯，擺落保鮮袋咯，因為我係真係食唔夠 protein 㗎，我食唔到，我都好中意食蛋，但係中意食到咩程度？2隻好味，2隻得幾多 gram 嘅蛋白質啫？2隻蛋有幾多 gram 蛋白質啊？係啊，11、12度，仲要衰到我唔食蛋黃嘅。咁你話得幾多？但係呢個我飲2杯已經有29 gram 喎。29 gram 平時等於食成嚿雞肉啦，係啊，你成嚿雞肉都貴啦，係咪？咁呢個方便啊嘛。咁佢亦都有一隻咧係原味嘅，就冇朱古力噶啦。咁嗰隻咧，因為佢冇撈到可可粉咧，2杯嘅話咧，一日2杯咧就有32 gram 嘅優質蛋白質噶啦。咁嗰個係咯，會再高啲咯。但係我就好需要嗰個朱古力味嘅，所以冇辦法，我一定要。
係啦，咁咧閨蜜嘅貨咧，請你哋早啲 order 咯，係，即係次次啊完咗個 campaign，跟住就話啊點解可唔可以再訂翻上一個？同埋真係會 sold out 嘅，有啲嘢我喺日本即係買到咁多就咁多噶啦，銀包我都要同廠傾，我都好驚佢哋冇貨，而家都係要上網。我見到你哋 order 幾多，我撳定先噶啦已經。如果唔係我驚爭你哋貨，即係最驚呢樣嘢。啊，同埋咧要提一提大家，咁閨蜜咧，我會可能拎住一啲唔係 MeMingMark 嘅產品，即係講。咁有啲人咧，原來真係有啲咁衰嘅人呃人，即係嗰啲 KK 園啊固然好誇張，但係一啲細嘅嘢都會呃人嘅喎。咁話說咧，我之前介紹咗一個搭飛機嘅類似枕頭咁嘅嘢啦，其實托住條頸嘅啫。咁有人咧就 download 咗我嗰條片，即係就係呢個 live 啦，跟住就切咗嗰一段出嚟，就擺咗個咩 AA 生活百貨，擺咗咁嘅 IG 嗰度，然後就話係我介紹嘅呢隻枕頭喺呢度有得賣，但係嗰隻頸枕咧，其實係得 official website 有得賣，佢應該直情冇批到俾 distributor。跟住咧就我有個朋友啦，就去咗嗰個 AA 生活百貨，唔知點解佢都係覺得可能係我，可能佢以為係閨蜜嘅網站啦。咁因為我哋係 CC 嘛，我哋 Club Confidante 係 CC， 咁佢 AA 啦，唔知點解。跟住咧就我有朋友喺嗰度買咗嗰個頸枕，跟住翻到嚟咧係一件一睇就知係劣質淘寶貨嘅一個頸枕，完全唔係嗰樣嘢嚟嘅。咁梗係好大鑊啦，咁又冇得退又冇得成噶啦。咁所以嗱喺邊度見到我樣咧？即係我嘅 Facebook 啦，MeMingMark 嘅 Facebook 啦，即係 social media 啦，或者 Club Confidante 即係閨蜜嘅 social media 啦，即係其他地方你見到嘅嘢係騙案嚟嘅，千祈唔好啊！係啊，千祈唔好啊！唉，即係我又想分享一樣嘢，喺 WhatsApp group 度咧，有人就問我點樣裝啲首飾去旅行啦。咁其實咧，我最主要咧就係用一個咁嘅袋嘅。咁呢個袋裏邊咧，其實你可以擺到好多耳環啦、耳夾啦，唔係淨係擺一副啦，你咪堆埋一堆咯。有啲即係你唔怕砸啊，唔怕摩擦嗰啲。咁頸鏈亦都可以啦，一包一條啦。咁頸鏈我亦都有第二種擺法嘅。如果好驚打棘嗰啲咧，就擺喺一個透明類似細細地、厚厚地嘅保鮮袋嗰度，跟住將條鏈擺出嚟，然後即係 close 咗個 ziplock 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呢啲袋 obviously 係大陸做啦。咁我喺日本 Amazon 買嘅，都買咗幾轉，咁個品質係 OK 嘅。咁佢張相係咁，個袋又係咁。咁因為最近 WhatsApp group 有人問啦，咁我又上翻個 Amazon 睇啦。咁佢話有貨，咁我梗係立晒啦。你哋嗰種購買力係嚇死人噶嘛？咁點知咧翻到嚟咧，哇好核突啊！即係個袋咧變咗咁樣啦。同埋薄咗好多啦，即係呢個就係我好反對大家成日買淘寶，我真心好反對，因為你買淘寶嘢，我呢個就係淘寶嘢，雖然係喺日本 Amazon， 但係我都係當佢淘寶嘢，因為佢大陸嘢嚟嘅。即係我第一次買真係品質唔錯，呢度咧厚嘅2層嚟㗎，我而家買呢個咧係透明嘅、透視嘅，已經去到1層嚟噶，我都好嬲啊！同埋佢嘅色咧就唔啱噶，同埋啲車工咧唔係嗰樣嘢嚟噶。你睇成條線露咗出嚟，即係唔同色啦，好核突啊！我而家拎住呢一堆貨咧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送俾你哋又唔係，即係送嘢都唔可以送啲咁核突嘅嘢噶，係咯？咁我而家買咗一堆啊，唔知點算。唉，即係可以嘅話，我梗係如果買到日本貨，梗係買日本貨。但係呢啲嘢冇日本貨嘅，我覺得即係太 low tech 啊，太咩嘅嘢。唉，所以咁呢一批貨我都要 keep 住啦。呢個我都唔知點算。咁當然你未見過呢個，你用呢個都可能覺得冇乜嘢嘅，同埋個 size 都唔啱，即係亂咁車。即係我覺得買淘寶嘅問題就係，首先相同埋你接收到嗰件貨係會唔同啦。好啦，俾你第一次買到同相一樣嘅嘢，你第二次未必買到嘛。即係呢個完全就係嗰個 example。喂，呢個同張相完全唔同，個色都唔同嘅。
跟住車工啊料啊完全唔同，摸落去嘅質感完全唔一樣嘅。唉，真係嬲嬲地。係啊，本身都諗住啊，如果有我買到40-50個呢啲咁，即係 WhatsApp group 咁送下俾大家都好啊，又唔係貴，係咯。唉，點知就咁咯。當然我自己都 keep 咗10個8個嘅，因為有時我去即係我 photo shoot 啊，我去影相啊，咁我都要帶好多首飾，所以我係有好多個。但係唉咁咯，而家就係唉真係。係啊，即係我喺日本住得耐，我梗係盡量 avoid 一啲 Made in China 嘅嘢，或者尤其網購 Made in China 嘅嘢，但係真係揾唔到喎。即係我係要呢隻款嚟擺首飾㗎。咁佢透明，佢好好啦，係咪？然後你睇到晒有咩喺裏邊，然後佢又拉翻個拉鏈，你可以好容易咁。然後當你有好多個咧耳夾啊、頸鏈啊、手鐲啊，咁你亦都可以成排咁樣再擺去一個化妝袋裏邊，咁就非常之整齊啦，同埋一目了然咯。係啊，本身真係好好嘅個 idea。係啊，就俾呢個咩死人淘寶貨咧就糟蹋咗啦。係啦，如果你哋要我都可以俾你嘅。即係如果你唔介意嘅，我覺得差啲啫。但係如果你冇見過第一個咧，呢個唔係好差嘅啫。講真，咁你諗你啦，係啦。我照樣，我而家有幾多個？10個8個啫。咁我照樣可以喺 WhatsApp group 嗰度派咗佢啦。唉，係咯。閨蜜網代購係冇得 refund 嘅，我都好清楚講一次。呢個網嘅嘢係唔賺錢嘅，即係主要都係。即係大家 shopping 啊，開心啊，咁我又可以帶一啲人流去鋪頭啊，令到你本身唔認識咪咪媽冇諗住行入去咧，都會行入去啦，或者睇下嘢啦。咁如果你閨蜜網買嘢喺咪咪媽度攞貨咧，其實都會有一啲 coupon 會送翻俾你嘅。係啊，如果你即時購物咧，咁我驚講錯，總之唔知買滿幾多咧，都會有30蚊嘅 coupon 咁樣咯。係啦，咁 Agnes 就問我隻錶，係啦，隻錶。呢一隻係我幾年前買嘅 Dior 嚟嘅，咁佢好方便嘅，即係佢唔使扣啦。首先咯，即係我好似手鐲咁入啦，亦都唔會跌啦。佢係即係呢個係細 size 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個錶玉咧係可以甩出嚟嘅，佢有黑色呢個皮帶啦，亦都有一個金屬嘅帶嘅。咁我好似擺咗喺夾萬。係啦，總之佢係可以甩出嚟啦。哎呀，整唔整？識唔識整啦？係，總之可以甩出嚟，跟住換帶咯。咁我覺得非常之好啦，同埋佢都好輕盈啦，變咗我又唔會覺得即係有時扣啊、剩啊，搞到好焗啊。係啊，咁我呢個皮其實冇乜金屬箍住我啦，除咗個錶玉之外，咁我覺得好即係唔焗咯。係啊，夏天嗰啲出少少汗都唔驚咯。我 Amazon 有冇得 refund 啊？唉，我都唔知啊。但係唉，有時都唔係好想搞。咁 Iris 問之前買金色手鐲幾時會收到啊？嗰個耳夾啊、手鐲嗰啲咧，我 put in 咗個 order 去做，就應該佢話2月中左右會做好。跟住如果我收到，我即刻會 send 翻香港噶啦。所以可能都要 expect 2月尾咯。係啊，咁咧，想睇我而家頭先有人問戒指，戒指咧其實兩隻都係 Hirotaka 嘅。咁呢一隻咧係我好耐10年8年前買，但係我經常都戴，因為呢隻款係好經典啦，好靚啦。咁呢一隻款咧，我都覺得呢個係舊年買嘅啫。咁我覺得好特別咯，係啦，又係開咗個窿嘅，係咯，咁樣咯。咁我都中意夾埋佢哋一齊戴，即係我覺得有時一下即係覺得哇手啊耳啊好多飾物咧都幾有型嘅，所以我有時都會圓啦方啦咁樣都一齊戴咯。跟住咧耳咧就全 Hirotaka 啦。咁首先有呢個我有冇介紹過咧？好似有嘅。呢個咧係可以掹出嚟嘅，我掹俾大家睇。呢個係咁樣戴嘅。首先掹咗呢嚿嘢出嚟，跟住又有另一嚿又係可以掹出嚟嘅。跟住咧呢度咧其實就係一支針咁樣，係啦。咁上邊有個圈圈啦。咁點樣戴咧？就係即係就咁插翻落去。跟住咧呢啲配飾咧，你係可以自己買嘅。佢有千萬種嘅。咁你可以自己配咯，係啊。
咁變咗你買一個咁嘅 system 就好多變化咯。譬如我而家就先上個白色呢一嚿錐體嘅物體，跟住又上呢嚿好似黑色 disc 嘅物體咯，係咯。咁其實佢唔會甩㗎，佢當然佢下邊亦都有個 closing 嘅。如果你想嘅話咧，佢有呢一個 stud 咁樣可以穿翻住佢嘅，咁亦都會令到你嗰條嘢咧係更加長啦。但係如果你問我佢會，如果你唔上下邊呢一嚿嘢會唔會甩，係唔會甩嘅，係啦，咁啦。跟住呢個耳夾啦，呢度又有一個耳夾啦，呢個耳夾就係咁嘅，我都經常戴，好好戴嘅。咁有兩粒石，咁呢一個耳夾咧就好有型嘅，即係好似穿過咗你隻耳咁。咁實際上咧，佢就係咁樣型嘅，長型嘅。咁有啲石啦，我都中意石啦，我中意冰冰啊，係啦。咁你就其實 Hello Taka 啲耳夾咧，是但襯都靚。即係首先，我而家有個直條穿咗，跟住再有呢個打橫穿咗隻耳，跟住臨尾咧再加翻啲柔軟少少嘅線條俾佢，就係呢一隻啦。咦？等陣啊，咁樣戴，咁樣戴。咁即係總之感覺俾人隻耳，哇好多嘢啊！咁就即係型有型啲咯，特別啲咯。即使你可能衣着係，譬如我而家咁樣睇落好似好斯文咁樣，冇乜嘢，好 plain 啦，因為咁樣白恤衫。但係只要你對耳突然好多嘢咧，咁就已經好靚噶啦。咁 Hello Taka 其實我都可以幫大家做下代購嘅，因為喺我屋企隔離啫。咁但係你哋真係要睇清楚想要咩款啦、咩色啦。即係冇得揀㗎啦，你 send 條 link 俾我，我就幫你買㗎啦。咁跟住 send 翻香港，但係運費咧係有啲麻煩嘅，因為咧黃金啊呢啲咁嘅 jewelries 咧係得 FedEx 可以 send 翻香港嘅啫。同埋啦，我每一個 FedEx 嘅箱咧，我要買保險啊。咁一箱嘢咧，只係可以接受1000蚊美金左右嘅保險咯。咁但係我 send 翻去 FedEx 咧，又可能要600-700蚊港幣個運費，包埋保險，所以變咗咧。有陣時一盒 FedEx 咧，淨係可以擺到2-3隻耳環或者耳夾。如果你有石就更加貴啦，而家啲金又貴啦。咁所以咧就有少少唔划算咯。咁當然你哋嚟日本玩就絕對係可以去 Hello Taka 專門店買啦。但係咧有時佢專門店都唔齊貨，所以如果你真係你嚟緊唔嚟日本，半年都唔嚟日本噶啦。你又唔想拜託朋友買或者點啦，總之你好想要啦，咁你都可以揾我嘅 PM 我嘅，係咯，咁啊盡量啦，係咯，盡量啦，係啊，運費嗰度係麻煩啲咯，因為郵局啊、Yamato 啊，就算 DHL 咧都唔收黃金嘅，呢啲 K 金啦，可能10K 金啊、14K 啊咁樣都唔收啊，即係佢哋真係會拆件嘅，一見到即刻退翻俾你。唔收嘅直頭，係咯。咁保險我又唔敢唔買足喎，即係講真，我嗰箱嘢我可以擺3-4萬蚊嘅貨入去，但係唔見咗佢只係保1000蚊美金。咁我梗係唔敢同你搏呢啲貨你噶嘛，我梗係要幫你買保險啦。所以就係咯，係咯，咁 Hello Taka 係啊，我都係我之前又係幫你哋買嘢咧，跟住又自己睇咧。跟住又睇下你哋買咩款咧，跟住又自己試咧，有隻手鐲又試得好靚啊！哎呀，即係你哋燒翻我轉頭喎，變咗有一隻手鐲我都想要噶啦，但係都5000蚊港幣，咁佢係好多銀咯，跟住加咗一個圈嘅金色，咁我覺得5000蚊，都有少少貴啦。總之係咯，即係唔係平咯，即係我。唔可以一次過係咁買咯，即係有時買一隻，或者可能有時佢做嗰啲咩2倍積分，咁我又買一隻咁樣咯。係啊，如果咁樣買晒唔掂㗎，或者有啲咩獎勵自己啊，買金啊賺咗錢啊什麼咁獎勵自己咁都可以嘅，係咯。即係有啲 celebration 就買啲 jewelries 咯，咁就開心咯。就唔可以因為我買得起咁就係咁掃，咁啊唔好。即係都有個理由，有個 sweetness 喺裏邊咯。每次 shopping 係咯，咁呢邊我都係帶我朋友送俾我呢隻啦。咁都已經我代購咗4隻㗎啦，
好多人就買一隻，買完一隻又話要買多隻，因為實在太靚啦。呢個有動感嘅一隻耳環，呢個我都係好推介啊。係咯，咁佢中間有石嘅，中間個圈圈有石啦。咁然後黑色呢嚿嘢叫咩咧？呢嚿石叫咩咧？我唔記得咗。跟住有珍珠啦。咁你可以上戴、下戴、左戴、右戴點都得。咁佢有另一隻款咧，就係一邊係黑珠，一邊係金珠，中間冇石嘅，但係細少少嘅個 size，冇呢隻咁大嘅。係啊，咁我覺得呢隻係靚嘅。跟住我有朋友嚟啊，東京就買咗一隻呢個，然後一隻咧佢有個閃，佢閃個 part 咧係綠色嘅。係啊，即係有啲綠又唔係綠寶石，我唔知佢擺咗啲咩石喺個 diamond， 即係喺而家 diamond 嗰個位置，所以咧就會有綠光滲出嚟嘅。咁佢話佢有啲衫襯到啦，佢亦都有呢啲，佢亦都有 Hirotaka 呢一啲款係綠色㗎，所以佢就話佢襯到，咁就可以買綠色嗰款咯。但係一般嚟講咧，你呢個黑白加 diamond 咧，冇冷色暖色嘅問題咧，乜嘢衫都襯到，真係好好。係咯，我都唔記得幾多錢啦。你哋去翻 Hirotaka 個網站度睇啦，咁就入日本嗰個網站，唔好入美國嗰個，唔係嗰啲美金嚇死人㗎。係啊，好貴好貴啊，係咯。咁結語啦 ，New York Cheese 就我暫時訂咗500盒啫，係啦。咁都應該頗快有得攞貨嘅希望，咁農曆年就未必趕到啦，太近啦，係啦，可能農曆年後啦，咁係咯 Sugar Butter Sand 就都會 keep 住有貨啦，應該係啦，希望落單之後個零禮拜可以攞到啦。咁襪咧都即係淺灰的淺灰呢個唔係呢色啦 Alpaca 襪都應該賣埋呢轉都未必再有噶啦，咁。日本嗰邊個 production 都會閂門嘅，咁佢哋通常係下年嘅秋天會再做咯，即係所以日本賣完都會冇噶，係啊，夏天你唔會見到呢對襪㗎，係失蹤㗎。OK，咁今日就係咁多啦。牛蒡茶係啦，牛蒡茶啦，好推介大家飲下啦。咁我覺得又唔使每日飲嘅，咁我都有 variety 嘅，有時飲下煎茶，有時飲下 Hojicha 即係烘焙茶，有時飲下抹茶，有時飲下牛蒡茶，即係我日日都飲茶噶啦，有時飲烏龍茶啦，即係爭在我攞邊個茶包嘅啫。但係最近都幾 addicted to， 你睇下已經去到咁深色啦，係啦，最近都幾 addicted to 呢個牛蒡茶，同埋佢真係平咯，同埋咧佢浸得耐都冇多餘嘅澀味咯，有啲茶真係唔浸得，煎茶唔係好浸得。茉莉 I mean jasmine 即係咩香片唔浸得啦，絕對一浸就苦啊！即係啊，呢個唔浸得都幾麻煩，因為我有時我唔得閒泡茶，有時整個茶包跟住開會啊，什麼做嘢，咁個茶包就一直浸咗喺裏邊噶啦嘛。咁所以浸完之後冇怪味嘅茶對我嚟講都係好重要咯。OK， 哇死啦，講咗咁耐，係咪啊？講咗成個半鐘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晚就係咁先啦。我陣間又要食滅之丸啦 ，cut off 翻頭先嗰啲咩 cheese 啊、咩朱古力啊嗰啲零食啊。咁你哋 WhatsApp group 啊，我陣間會擺翻喺個 comment 嗰度嘅，係啦。咁你哋 click 條 link 就可以入到去噶啦。咁裏邊咧乜都講，同埋人都比較多嘅，即係襯衫啦，係啦，零食啦。總之同買嘢有關嘅嘢啦，係啦，都會講嘅，係啦 ，shopping 買衫啊嗰啲啦，咁就真係唔好嫌我哋煩，會煩你嫌我哋煩嘅話就 exit 咗個 group 啦，令到有 quota 咧俾其他人入啦，咁你可以睇下我哋平時 discuss 啲乜啦，咁都冇定向嘅，因為呢個 group 其實都係開咗1-2個禮拜左右啫。咁我哋有另外一啲 group 嘅，有啲就係講 MINIMART 嘅產品啦，譬如你想問下大家意見啊、feedback 啊、點用法啊，或者有咩皮膚問題用咩好啊，咁樣都會有好多高手會答你嘅。咁我都會答啦，當然。咁閨蜜有個 group 啦，跟住有一個係叫個人理財 group 啦，就係講下一啲即係可能投資啊、
其實理財咯，我覺得理財緊要過投資啦。投資乜嘢其實係可以好大嘅自由度，或者人人即係好難一概而論。但係講下理財咯，係啊，咁有少少交流啦。我都唔係，我又唔係嗰啲咩 financial planner，但係有啲諗法咯，可以同大家分享咯。咁裏邊亦都有一啲高手啦，當然係可以答下大家問題啦。咁 OK 好，咁今晚嘅 live 就講住咁多先，好多謝大家收睇。咁農曆年咧，我會去馬爾代夫。如果真係好有興致咧，就開下 live 傾下偈啦。咁如果冇咧，就應該要再2個禮拜後閨蜜先會再有 live 啦。但係 meanwhile 咧 meaning mark 咧可能會有啲新品推出。咁都可能會突擊有啲 live 嘅，我睇下幾時到貨先，因為仲等緊啊，我都唔知。如果到咧，就早啲介紹俾大家啦，即係都有啲勁嘢先介紹咧。如果唔勁，我等到3月1號先 launch 啦。勁嘢如果突然2月20號嚟到香港嘅，咁我都即刻開個 live 介紹啦。咁 OK 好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